哦，原來一部澳門車撞車啊！咁樣先係啊！我中意你哋喺度優先登車，澳葡娛樂咁你有呢幾張卡嘅，咁咪可以登車咯。咁但係好明顯我哋係冇㗎啦嚇，打包。哇！熱辣辣！哇！呢個係收咗25蚊，我就以後全部都稱港幣啦。呢度45蚊港幣啦，兩種口味。45蚊。咁樣嘅。哇！都好大嘅佢都，你睇。火腿咁樣。係咯，有啲嗰啲叫咩啊？益力多咁嘅味，酸酸地。唔係，酸乳酪。酸乳酪咧就勁啊！去揸車去珠海，跟住過澳門，咁啊去睇下。唔係揸車去澳門。揸車去唔到澳門嘅，我哋先去珠海第一站，咁啊，然之後就過澳門即日來。本來你可以坐上邊隔離嗰啲高鐵。當時我係有諗過坐城軌嘅，城軌考慮到天氣太凍，我要拎太多行李啦。其實城軌仲方便。講快嘅，而家你坐火車快啦。係啊。其實咪就係上邊一段咯嗱。係啊。咁你如果你話唔坐，即係開車咧，就唔使攞行李。係啦，你係攞5件衫乜鬼嘢啊？掉晒喺部車度，我冇眼睇啦，就係咁啊！呢度係佛山南海啊，呢一邊。我哋係行翻去花地大道南。走港珠西線。隔離嗰啲高鐵，呢啲係往北行嘅咧，呢種就梗係高鐵啦。呢一邊就唔係城軌。換一個角度睇下熟悉嘅芳村係點。呢度唔係芳村㗎，呢度唔係芳村，即係呢個方向。呢度係廣州環城高速。係。其實就係環到去南海佛山。係啦。原來係咁幾方便啊！呢條路唔塞車嘅話。要唔要錢啊？呢條？好似唔使㗎，我唔識啊，所以就要環城。我哋好少行。因為通常我哋都係行底下行係芳村隧道咁樣，係啊咁樣過去經西朗咁樣，西朗咁樣上高速嘅一般，即係去中山、珠海都係。係啊，好似去芳村咁樣啫嘛。黃珠西線高速方向。珠海咁冇錯啦嚇。冇啊冇。係啦。南丫收費站，平時我哋喺嗰邊入嚟嘅。係啦。今次就行環城。環城啊，唔使底下塞車。104公里啊，港珠西線直行，咁啊應該係去到珠海嘅啦，係啦，直踩，因為呢條就係廣州到珠海嘅高速啊。中山我哋都係行呢條嘅，多數都係去中山啊、順德啊都係行呢條線。順德都多車㗎，雖然佢限82，但係都多車嘅。呢條高速唔係好快嘅。係啊。唔會俾你開得好快咯。逢係喺大灣區嗰啲高速都快唔得好多。基本上都係咁，去到清遠都會快啲嘅。係。但係清遠又唔俾開得咁快喎。多車。仲有30幾公里。就係啊，未到，就40幾公里先到。依家仲係中山，可能差唔多係潭州咁上下啊嘛。差唔多啦。中山嘅體量大過珠海。珠海好細，好細珠海，行咗39公里到珠海。珠海佢係近澳門啊，咁樣贏咗。市先頭咁樣，前後都冇車，又要望住左，又要望住右，呢度。啱先近廣州嗰啲街啦。係啊，嗰段真係好鬼難開，都唔似高速嘅嗰度。嗰度開人80、90，有啲開得快，有啲開得慢。前後都冇車。其實就中山同珠海唔係好緊密嘅聯繫。爭講遠嘅。係啊。其實一個地方有冇錢睇下啲車多唔多，密唔密？至少大灣區係咁咯。因為佢有山隔住，可能俾山隔住咗，整唔到工廠。係啊，大平原先至會聯繫一齊嘅。板湖到板湖啦。板湖我哋去過啦，食係咪崖口煲仔飯嗰度？係啊，聽日我哋可以去食牙可以喎，聽日。好啊。聽日去食崖口煲仔飯。走嗰陣先，最尾。可以去板湖啊！聽日我哋。係。又去板湖。
好中意去板斧。石山隧道過晒一堆隧道啦，應該到珠海啦啩？應該係。 500米後到達區間測速終點，平均車速108，限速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20分鐘咧，就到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就係個酒店啦。我哋會將架車停喺個酒店先。嚟到呢度就已經好近珠海拱北㗎啦。係香洲㗎啦，香洲即係珠海啊。應該呢度已經係珠海嘅，只不過未必係香洲。可能過嗰條橋先係。可能係斗門嗰啲咁。係啊嗱，過嗰條橋就係啦。幾方便啦嚇，差唔多9點。反正就係港珠西線直落。2.1公里係啊都唔使用腦，唔使用腦，一路直行又唔使轉啊第二條高速。呢個開車開到橫琴喎，好似可以㗎。 3、4方向行駛。早知去橫琴冇早知嘅。睇下先，左邊。左邊啊。係。啊，嚟到珠海啊，珠海。應該係珠海咯。應該就係係啦。啦，落收費站啦都已經。睇下幾多錢先。62蚊。一係成100幾公里，5毫子1公里。 500米後向右前。咁啊62蚊啊，都你對比嗰條深中通道又覺得平喎。即係佢公交車唔似廣州咁嘅，唉，悠哉遊州，廣州啲公交車出名慢㗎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出事就得㗎啦。反反正咁多地鐵，你中意坐急你啊？選擇多。選擇多啦。你呢度公交車人要翻工㗎嘛。因為佢冇地鐵啊。係啊，所以珠海就差條地鐵，珠海中山應該掕一條地鐵落去。中山都有啊，珠海仲體量未夠，即係細嘅個城市。加之佢特區係深圳個特區，全部都係幾細。其實如果講大，中山仲大嘅，係。但係珠海就近澳門。 100米後靠左行駛，請提前走首付5萬起咯唔緊要。港珠澳橋靠左喺主路行駛，萬佢係1成啊！我唔知啊。如果你俾1成咁啊，5萬萬咯。哇！澳門嗰座我都睇到啦嗱。係喎。哎呀，即係何生嗰座。好驚嚇。所以其實珠海真係好細啊。珠海。你睇下我哋行中山幾大啊！由順德嗰度已經叫中山啦，行咗一大堆路。哦，原來一部澳門車撞車啊！咁樣攝埋去啊，梗係啦。哎呦，麻煩。哎呦，不過呢啲人冇事冇人冇事就算啦。兩車線即將係交通燈轉左。因為其實最主要唔好撞到人，真係你就唔撞人就冇問題啊。有保險。係啊。撞到人啊，大鑊啊，咩電雞啊嗰啲。好，我哋嚟到啦，而家未夠9點半啊嚇。揀呢個酒店嘅好處咧，就係後邊其實係有得充電，同埋咧呢度停車係有得停車嘅。咁咧喺呢度過去關口啊，拱北關口啊，好似坐巴士就得㗎啦，係嘛？老婆話坐巴士咁啊都幾好嘅。佢應該唔係爛尾嘅，佢係拆嘅啫。咁我哋就輕輕鬆鬆去澳門行翻日，咁啊食下啲豬扒包同埋錯峰出行啊咁嘅。錯峰出行，今日好錯峰啊！食下啲。不過嚟到落咗高速之後，睇見都係好多澳門牌嘅車啊，隨隨便便都見到，同埋又見到有澳門牌車交通事故啦嚇。唉，嗱嗰度又有一部。唔趕時間，所以咧我哋就坐巴士。咁啊，先頭老婆查過資料啦，佢話：澳門真好啊！坐巴士啊，係1蚊就得㗎啦。廣州已經冇呢個㗎啦，有啲1蚊都變翻2蚊，好鬼陰功㗎。呢個500幾米啫。我行500幾米，9分鐘。係啊，
跟住坐一個站，坐一個站再行就已經到拱北啦。咁坐唔坐啊？坐啦，坐啫。你帶路啦。咧叫做下灣啊，咁其實離關閘係有段距離，如果行路過去關閘是不可能的。咁但係咧，佢即係我認為嘅佢優勢就係，因為關閘嗰邊停車係好痛苦嘅，大家都見過。我哋之前去澳門嘅時候，去嗰度揾停車，哇個頭痛到啊！咁啊呢邊咧就停車方便啦，同埋仲有一樣好處咧，就係據說呢度仲有夜市㗎。咁啊到時先算啦，今晚翻到嚟，又或者好似上次去到衡陽咁，覺得啊好攰啊，咩都唔想行咧，好多澳門車係嘛？係啊，我哋嗰個酒店啊。哦，即係我哋先頭住嗰個酒店好多澳門車，其實先頭未入住得到啊，佢又係華住會嘅酒店嚟嘅，大概係300蚊到，咁啊可以㗎啦嚇，幾好啊嚇，又有充電又停車又方便。停車嗰度啊，慳翻好多啦，100蚊好平啦，100蚊已經係嘛？喺關口嗰度啊。係啊。百幾蚊。咁同埋嗱嚟到呢度，如果你打架車過又得，好似我咁行過坐巴士又得。即係如果因為天氣涼爽，我同佢坐巴士；如果天氣熱，我都係睬佢都傻啦。不過如果天氣熱，你都唔會坐巴士嘅。咁啊，講下規則先嚇。我哋廣東人咧去珠海咧係有規則㗎，好複雜，我都係近期先搞懂嘅啫。係啦，先唔好講你幾時去啊，因為有一個叫防沉迷嘅制度嘅。咁啊，理論上1年只可以去4次。咁佢個邏輯係點嘅咧？我哋上次簽注應該係10月2號定10月3號，我唔記得咗啦嚇。你可以簽3個月1次，可以簽1年1次。咁但係問題係，即係只要你喺呢段時間去咧，去澳門咧幾時都得㗎啦。但係你下一次簽約嘅時間係10月3號再加90日，咁樣先至可以再簽。即是話咧，我而家去咗澳門1次啦，下一次簽注就應該係1月3號到4號之間啦，大概係先至簽，先至再去咁樣咯。得上廣州咁賺會爽嘅深圳。你睇下嗱，有錢就咁嘅啦。係啊。所以你話其實啦，咁你估其他啲會差得好啲？係啊，唔會太差啊。咁係啦，根本上就係深圳唔使俾錢㗎。喺度講緊點解珠海冇地鐵，幾個原因啦，即係佢我估嘅就嚇，純粹係我自己估，睇社交媒體講翻嚟。因為一個體量唔夠啦，但係即係啲人口唔夠大，人唔夠多啊。咁但係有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佢係特區，其實好多嘢可以自己決定嘅。咁我講換言之咧，按此推斷會唔會可能係資金唔好夠？最大嘅問題，廣東啲資金抽走晒。咁但係呢度特區唔使抽噶嘛，呢度係珠海特區嚟噶嘛，唔使交噶嘛，即係好似深圳咁啫嘛。佢有分幾級財政啊嘛，廣州係3級財政啊嘛。真係養住一堆。係啊，又要養啊清遠啊，廣東省啊嗰啲冇。你唔好養外省。外省都要廣州養埋噶嘛，陰公。清遠真係冇問題噶嘛。好似話咩貴州成個省嘅財政都係廣州出㗎係嘛？係啊。哦。好啊，連四川嗰啲地鐵都係。啊，真係陰公啊！咁你話哎呀咁有錢啊，使多啲最弊咧就係。據説睇都係社交媒體睇翻嚟嘅啫嚇。嗰牙怨言好大㗎。不過其實我聽講過係嘅，因為我有朋友係教師，佢話出糧都幾頭痕，係啊。但係年年都排第一喎。係啊，但係財政收入年年排第一喎。哇！啲錢都唔知走。20幾年啊，好似話係，係嘛？你話啲錢走晒邊咯？唔知啊，啲錢去咗邊？唉，益下自己啲老表先啦，起碼都。你起碼你起多幾條地鐵啦，自己。如果真係自己埋單，自己養自己食啊，真係懸浮時高鐵都起到啦。梗係啦，幾多起唔到嘅？雲浮啊，嗰啲咁啊真係搞到就喺廣州隔離都咁屎窮。係啊，唔係雲浮啊，連陽山都冇高鐵。冇火車。係咪？你廣州嗰啲錢攞嚟幫陽山起個高鐵唔好過？我都係咁嘅，其實有少少似廣州嗰種感覺，而且佢近海啊，佢唔似深圳，深圳咁大，而且深圳咧佢仲可以攞埋惠州啊，甚至乎係
汕尾嗰啲地啊，咁啊珠海咧就難啲啊，中山係唔會睬你嘅。揸車經過嘅時候咧，去到一過咗入咗中山咧，啲貨車係少啦。入到珠海咧，幾乎冇啦，反而咧入到嚟珠海市區咧，就因為可能嗰度撞車啊，就搞到條路塞住咗啊咩啊！美團單車有 BB 凳，咁啊好啦。之前我坐喺個車攬。係啊，我哋個女都坐過啦，不過 BB 嗰陣好少見到呢啲咁勁嘅樹啊，係嘛？反而珠海多喎，幾多嗰啲老榕樹，廣州都唔係咁容易。廣州有嚇，公園老到100幾年啦，幾個人都攬唔實啊！珠海根據資料顯示，好似以前我講好耐之前啦嚇，即係清末嗰陣咧，好似珠海係有錢過深圳嘅，因為深圳係真係鄉村地方，冇乜話有個進士啊咁啊，珠海好似係有㗎，有啲咩高中狀元啊、進士嗰啲㗎。係咯，但係深圳係冇咯。深圳比就珠海反而好似比下去啊！唔好講呢啲，我哋快啲。哦，係啊，生蠔火鍋呢個好出名㗎。今晚如果肚餓，仲可以去夜市行下附近。今晚先。個咪青茂口岸總站啊嘛，咁仲唔啱？啱㗎，青茂就喺拱北隔離啫嘛，用羊城通就俾到錢㗎啦，好方便。但係佢咧仲要撳緊個微信咯，同埋就到站㗎啦，已經係下一站就係拱北口岸。心急啊！爭啲俾唔到錢啊！好彩咧，司機哥哥嗰啲粵語啊，同我哋一樣流利嘅；乘客啲粵語又同我哋一樣流利嘅。咁大家溝通到，最尾咧喺我身上係揾到1蚊人民幣。你可以掹嗰張羊城通出嚟就得㗎啦。因為佢太心急，諗住用手機，係咪？你用羊城通咪得咯。面前呢度咧就係澳門出入境大廳啦，應該喺呢個口過去就係啦嚇。唔係喎，前邊都有西南門，會唔會嗰度快啲咧？心急咧係唔得嘅，終於搞清楚點解啦。佢將兩個密碼調轉咗嚟撳。係啊，又快喎，做一個站。俾唔到錢咪再算啦。一次嚟呢度咁嘅我哋唔同晒嘅喎。呢度係美食街啊！我哋要去灣仔，應該係呢個方向。程嗰陣好似我嚟過呢度一次。當時梗係死氣沉沉啦，人都冇講，冇澳門人梗係死氣沉沉啦。依家就唔同啦，而家10點鐘都未夠，已經開齊鋪啦，等客到嚟做下美甲啊，或者口腔牙科診所啊，剪頭髮啊。咧咪話啊，香港嗰啲因為北上消費，所以咧就生意難做啦。據說澳門更嚴重。都幾旺喎！嗱，前邊寫住澳門通關啊嘛，梗係冇錯啦。咁佢哋咁多人喺度做咩咧？我估應該係換啲現金吧，都多嘅喎呢度嚇。跟住就澳門通關超旺，同埋手機卡啊，好耐未嚟過啦。上次過好似唔係喺呢個口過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商城都熱鬧喎，好多人賣手機卡啊，問換錢啊咁。我嗰個澳門嘅同學就咁噶啦，過去珠海收快遞係啊，好方便嘅對於佢哋嚟講。唔係啊，你梗係平啲噶啦，甚至乎買餸啊、食飯啊都過嚟咯。咁啊，拱北就最旺啦，成個珠海我認為包括私人開車都係好多地方咧冇車，但係嚟到拱北咧就好多車咯。邊度出境大廳？嗰啲澳門嗰啲啊。打的啊！點樣打？問啲的士佬啊，問佢哋話星期6日你哋通常去邊度玩嘅啫？都好多人喎嚇，算唔算多人啊？係啊，分住個海玩。多人下喎，今日幾號啊？今日又唔係時候，唔係過節，有咁多人嘅咧？咁樣嘅喎，60歲以下旅客，我哋唔係，我哋冇任何優惠嘅，要跟住排隊。顯示愛心便捷通道。
哦，都多人喎，真係。除咗嗰啲購物客，即係每日咧都會去一次嗰種人之外咧，都多遊客嘅喎。可能過去玩翻兩手104，見到最多嘅就係貨幣兌換咯。好多好啦，我哋咧就嚟坐發財巴係嘛？今次做下啲遊客做嘅嘢，我哋今次同上次唔同啊嚇！上次係即係好多年未嚟過，終於翻嚟啦。依家咧係今日順便過嚟望望嘅啫。咁啊，好似阿靚女講啊嚇，啱就買一注，唔啱就唔買係嘛？400蚊上下，唔知有冇啦。我哋去葡京行下咯，我唔知啊，我20年冇入過去都唔知啊。係啊，行多50米就葡京係嘛？好啊，同埋食嘢都係喺嗰度附近嘅，我哋呢個16葡咪就上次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咯。啊，都要等好耐下喎，係嘛？啲人成日要嗰啲會員先得㗎，因為太耐未坐過發財巴都唔知，以前係任上㗎嘛，依家好似係又要有佢嗰啲即係投個注先得㗎。我唔知葡京係咪行到再講咧嚇，跟住阿姨就冇錯㗎啦。都多人喎嚇，呢度都多人喎。到呢度咧，我終於理解到優先登車。澳葡娛樂咁你有呢幾張卡嘅，咁咪可以登車咯。咁但係好明顯我哋係冇㗎啦嚇。同埋我有個地方，所以就係倫敦人或者巴黎人咯，尤其係倫敦人。幾多人排隊？葡京呢條隊長啊，但係又喐緊嘅喎。新葡京同埋葡京啊，可能要啊。開門啦！葡京係咪同新葡京一齊嘅？我真係唔知嘅，其實係嘛？好，上葡京又喺邊咧？其實我都係唔知。好彩啊！嗱，有位喎，免費巴士方便咧，都多人㗎喎。坐車未？啱啱好。葡京啊，近大三巴旅遊地方啊。如果落到去下邊咧，就人反而少啲。我哋都等多2架，都好快。好快啊！會比我想象中快。曾經有一段時間話要等3個鐘咧，即係而家我係等咗10分鐘都唔使嘅，而且係喐住嗰種咯。至於嚟完一架又一架，咁啊根本都唔需要咩會員通道嘅啦嚇，即係唔知要有幾多先至可以換得到呢啲會籍咧？冇諗嚇，千祈唔好諗。哇！仲有搞緊基建添喎。呢個係咪珠海？唔知啊，係都唔出奇。我哋有諗過行嘅，咧喺嗰邊嗰度咁行咯，可能大概就行到嚟呢個位啦。如果行嘅話，氹仔，港珠澳大橋。我嗰度寫住港珠澳大橋喎。即係過去過去香港啊，見到有啲嗰個係咪香港車牌？黃色嘅似咯。香港車過唔過到嚟㗎？梗係過到啦，過唔過到咧？嗰條橋就係為咗佢哋㗎嘛。係為㗎。嗰唔係為邊個啊？條橋？咁啊港珠澳嘅死。咁係嗱，我見到前邊嗰部車，嗱有個白色嘅車牌喺前邊啊嘛。呢度就係港珠澳大橋。嗰邊都起緊樓㗎。哇！全部做緊基建喎。唔搞基建就蠢。係咯，冇道理嘅。近港珠澳大橋，梗係要搞下基建啦。香港、澳門係有需求，有居住需求。哦，仲有油站添，哇！幾錢啊？14蚊幾啊！我國內7蚊，呢度1倍啦。咁你唔計好正常啊，咁啊係，收入都嚇。起碼3倍啦，係嘛？做緊低咧都係貴嘅，據說咧有好多人咧，澳門人港珠澳大橋過去珠海加油，哦，再中國石化添，都係咁嘅價錢啊，13蚊幾，平啲咁多。咁啊，澳門好多人用電單車、摩托車啊。反為香港唔俾開。香港俾開，但係少。啲咁多人嘅喎，又一部巴士啊，跟住嗰度又一部巴士啊，嗰啲發財巴，哇好多！咧就打算先去食少少嘢先，呢就往前行，我哋食個豬扒包，應該叫新文記。唔記得上一次係幾時嚟啦？夏天嚟㗎，好似都幾熱下㗎當時。
咁啊，而家咧就秋涼啊，最舒服。我哋係住喺澳門嘅。係上次住澳門啊，今次住珠海，咁樣樣試下啊嘛。因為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、我哋要試下，即係如果真係帶埋個女嚟添嘛，因為澳門係冇。好鬼重啊！係啊，仲要我孭住個電腦走過嚟咧，好頭痛嘅。不如而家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寧願喺部車度算。慢慢擺喺珠海嗰邊，過嚟幾方便。車路啊，空手嚟。係啊，擺行啦。我呢度仲喺度斬緊樹添。次嚟我哋係坐巴士啊，不過係要落咗去下邊官也街嗰邊咯。咁今日過唔過去？今日到時再講咧。我哋先食咗第一餐先。哇！你有個巴士嗰度？喺廣州真係唔俾咁樣㗎。唔係唔俾啊！啲司機係唔會㗎。好少。即係講個題外話，點解廣州嗰啲司機咁文明啦，開得咁慢咧，其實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廣州咧巴士司機咧罰得好重㗎。譬如話，如果佢衝紅燈咁，我哋衝紅燈咪罰1000交錢，佢係解僱，係啊，一衝紅燈就炒魷。咁啊，其他嗰啲都唔使講，咩撞到人啊嗰啲都冇，所以咧廣州巴士開得好慢。之前咧，我哋上一次嚟澳門咧坐巴士啊，都係要俾現金啊。依家好似已經開通咗支付寶同微信啦。同埋呢個咧就可以去到官也街咯。如果真係要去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晏少少落去下邊官也街行完就走啦嘅時候咧，再坐翻去坐巴士去關閘咯。全部拆晒？係啊，長沙都拆晒。哦。呢度就唔同啦嚇，澳門咁多年咧，始終都仲有啲保留到啦。廣州更加不在話下添啦。其實咧，大灣區咧，廣州保留得比較好啊。11一個，去嗰間食係嘛？住嚇嚟到一定要忍住。我哋即係已經係有好多經驗啊，唔好講教訓啦。去潮汕嗰啲又係唔係唔好食？等陣先。香港一樣啊，呢個巴士司機開車都係好瘋狂嘅。呢度都有呢個快樂風啊！即係上次我哋喺香港食過嗰個咯，呢度都係有嘅，咪有星巴克啦。應該都算係澳門最熱鬧嘅一個地方。大三巴都算嘅。用建築呢個係咪銀行嚟嘅咧？好有特色啊！咁似標貼大佬。咁似標貼，呢個似粵海關嗰棟樓啊，似唔似啊？係啊，似啊，不過係郵政局、郵局啊。旁邊就係市政署咯，好多我仲有呢種踩單車接個遊客嗰種車仔坐嗰個遊客地啦。咁啊呢度係議事亭前地，係啦，行下啦嚇。哦，呢度就係遊客所在地，好多人啊嚇。我哋去邊度食嘢話？我咧突然間又想改變主意，營地市政廳嗰度食嗰啲茶餐喎，人哋未開門，而家先10點幾。你離嗰個有幾遠啦？你啱先揾嗰間店。上次經過好似就喺面前嘅啫，嗰個熟食中心唔知仲有冇，上去睇下先。好多年未嚟過，應該有一次去菲律賓定馬來西亞，應該係菲律賓嘅過關嘅時候嚟呢度食過一次咯，唔知啊，睇個樣唔似嘅咧嚇，冇晒咁嘅，再上多一層睇下，一層睇上去全部都係嗱呢個賣雞嘅，邊係有個叔叔拎住袋嘢行出嚟，又唔係嘅，啲人又係話呢邊嘅喎，菜檔熟食中心睇咗先，終於揾到啦。
呢個位。話從邊度開始熟食中心知道係有好多好嘢食咧，其實就係從呢度開始啊，包括香港啊、澳門都係嘅。嚟呢度食過先知咧，原來熟食中心即係市場上邊嗰熟食中心係咁多嘢食嘅。呢邊應該係呢邊啊，見到有啲座位，但係人哋未開門噃。係啊，好多都未開門啊！有啲開咗門嘅，哦嗱，呢個都開咗㗎啦，開咗好在啫。咖啡係嘛？好啊。呢個係炒河粉，度亦都會有咖啡、熱奶茶、咖啡。呢一檔有2檔同埋增記美食咯。呢度有豬扒包，要個豬扒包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要個豬扒包，嗱，依喺裏面切緊啦。於嚟到而家11點啦嚇，今朝7點鐘出車，由餓已經變到唔餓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好悠閒，我哋又唔趕時間。如果趕時間都坐成鬼啦，係咪先？輕輕鬆鬆最緊要啊！美食就係咁樣揾出嚟嘅啦。因為唔同以前，幾多個姐走鬼晒到場。係啦，走晒去娛樂場。娛樂場啊！我哋等陣經過睇緣分啦嚇。一落去。不過我哋得400蚊港紙。其實要撳機都有嘅，不過最好唔好。食咗先啊！呢個豬扒包，哇！熱辣辣！哇！呢個係收咗25蚊，我就以後全部都清港幣啦嚇。先諗住嗰個叫新聞記，其實應該喺澳門都唔會太差㗎，我相信。先頭亦都行過嗰個遊客店，又想買葡撻，都係忍住。啲麵包係烘過嘅。呢度要攞熱嘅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檔嘅炒牛河啦。咁啊連埋2杯飲品，呢個係熱咖啡，佢呢個係凍鴛鴦，咁啊加埋咧俾咗75蚊，咁啊計翻人民幣就67蚊不到咯。用支付寶好方便嘅。今日咧嚟咧真係點講啊？叫做咩啊？忽發奇想，興之所至嘅啫，就唔需要諗咁多啊。即係有簽署就得㗎啦嚇，所以咧就最衰係3個月先嚟多一次。係3個月先嚟多一次，其實我哋好少會去玩好沉迷嗰啲嘅。其實佢應該你冇賭就俾人哋去啊。要我咧繼續食埋個豬扒包嗱，佢切過嘅喎，好嫩嘅，有搽少少牛油，我估㗎咋嚇。個豬扒好嫩啊！呢邊就係豬扒冇骨嘅，老細喺嗰度煎㗎啦。喺廣州好難，而且咧就算有都冇冇咁大件肉咯。價錢有咁貴啊？價錢係貴過，唔係有咁貴。係貴過，都係貴過咗薄切嘅入邊嗰塊嘢。哇，非常好。杯咖啡啲味好濃，啱味。佢好中意濃味嘅咖啡。而家11點啱啱夠，應該飲咗唔會瞓唔着㗎。呢個係冰嘅，個關比我想象中多人。肉幾好，有肉味。係啊，非常好。哇！冇話咬唔到好韌嘅啫。係，我好怕嗰種嘅。咬到好似咬咗個橡筋咁，佢係冇嘅。同埋咧，即係我唔知啊，應該係正宗嘅，就應該有骨嘅嚇。因為我食過一次話，我據說好正宗係有骨嘅，我又好怕嗰種嘅。之前喺關口食嗰間唔得，嗰啲麵包鋪嗰啲係都要現整嘅。其實我哋最初係想去後邊嗰個瓦煲咖啡嘅，未開做個頭。得個3檔開咗。係啊，佢有寫邊檔點鐘開門嘅。中午就多啦。我哋係當早餐食嘅啫。哇！夠鑊氣喎，炒牛河。上樓梯咧就已經聞到啲鑊氣味啦。咁你已經俾我擺咗段時間。個芽菜睇上去都仲幾堅挺嚇。夠鑊氣就頂㗎啦！睇住老細喺嗰度炒，睇住佢炒，哇！勁唔勁啊？不過希望可以有分錢有分貨啊！我個粉都係靚嗰種嘅喎，係咪？薄嘅。啲芽菜最卜卜嘅。
芽菜仲脆卜卜。其實第二次食嘅你應該，我記得上次係食炒牛河嘅。都有食炒牛河。係啊，不過好耐啦。你諗下嗰時去菲律賓翻嚟啦，翻嚟啱翻到嚟中午。個女仲係 BB 嗰陣。係啊，好嫩啊個肉，個牛肉。老婆推薦我飲呢個。係啊，真係好飲。我不是大款演嘅。好飲啊！你試下。係啊，炒牛河啊，拍得上啊，翻到嗰間。係。真係啊，唔差。好多人食啊！仲有機會，如果嚟到澳門遊玩咧，可以試下呢個茶餐廳啦。呢邊就係大三巴啦，咁近嘅啫。咁你行完過去大三巴行完啦，咁啊過嚟呢邊食少少嘢，又唔會太多人。呢個推薦係唔錯嘅。不過個小問題就係佢好多鋪頭未開門，因為自己生意佢中意開，中意唔開唔開，你係吹佢唔漲嘅。話呢度哦，呢個咩啊？咩建築物啊？呢個係唔入得嘅喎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喎。圖軟件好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玫瑰聖母堂教堂嚟嘅，嗱嗰啲人喺嗰度出嚟咯，周圍逛下啦嚇，食飽飽咁，同埋咧前面仲有個雪糕，我哋都想去食嘅，好出名㗎啦嚇，難得啊！靚女幫靚女影相，好少見。應該唔買㗎啦嚇，今次上次買過啦，試過有一次5·1同個女嚟，同佢阿媽，我哋3個嚟，哇過到嚟中午已經2點幾啦，仲要係好早出門口嘅喎，感覺上咧係冇上次嚟咁多人嘅，都多，但係感覺上冇上次咁誇張，上次係完全行唔到嗰種感覺咯。咧就係過嚟之前曾經做過功課嘅一間啊，呢個係米芝蓮指南，連續4年添喎，同埋咧好多人喎，應該係食緊意大利雪糕咁上下感覺咯，跟住就要揀味道咯，芒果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哇，好軟喎啲雪糕，係咯，好軟喎啲雪糕。可以試一下係咪？那我要試下這個。有人話咧，青檸雞尾酒都唔錯，不過我哋唔好走啦。好多唔同好口味啊，啲顏色幾靚。哇，好靚喎！好靚啊！行去嗰邊食啦。澳門真似歐洲嗰種感覺。係啊。係嘛？啊，真係好歐洲感覺嘅，即係嗰啲南歐嘅感覺啊。咩啊？好好食啊！嗱，佢先頭話唔食㗎嚇，佢行下先咧，咁我話咁你唔食我食啦嚇，嬲啦！好正，幾多錢啊？一個？呢度45蚊港幣啦，2種口味。45蚊。咁樣嘅。哇，都好大嘅佢都，你睇。火炬咁樣。係咯，有啲嗰啲叫咩啊？益力多咁嘅味，酸酸地。唔係，酸乳酪。酸乳酪哦，你睇下幾靚。係咪好似去到歐洲嗰感覺㗎？唔使去歐洲啊！即係南歐啊，講多次啊，唔係東歐啊，或者英國嗰啲南歐最舒服㗎啦，係咪？尤其啲天氣嚟又好，嗰啲意大利啊、法國啊、葡萄牙、西班牙嗰種咯。哇！好啦，快脆食到先嚇。呢個唔知咩口味，哇已經滴緊啦。我中意右邊紫色呢個多啲。佢仲有淨係一款口味啊，30蚊。2款口味咧就45蚊，跟住有2杯嘅85蚊。不過去到南歐咧，就應該冇魚蛋牛雜啦、咖喱啦，同埋姑媽豆腐花咯，又或者榴蓮都應該係冇。
度係食葡撻嘅，跟住營地牛雜呢度賣埋廣告添，車仔麵全餐又有奶茶咁啦。同埋我哋有諗過咧，下次同個女嚟食下自助餐啊。今次應該唔會食噶啦。你話娛樂場咧，入去唔入去，明入去都係咁嘅啫嚇。因為我哋人唔係好中意嘅。啱先仲係兩個洋人喺度賣個雪糕啊！呢度係豬扒包啊！哇！工作日都咁多人啊，天氣好，但係如果去到週末嘅話，可能仲誇張添。姑媽豆腐花嗱，有小食咪好咯，係咪？一有小食啊，啲人就嚟嘅啦。各地嘅遊客嚟呢度，咁咪嚟下睇下教堂啊，又或者係娛樂場啊，又或者係買下手信啊。話説早幾日咧，有位觀眾應該喺長沙嘅時候咧，澳門觀眾啊問我好熟㗎啦嚇，阿鐘生啊，我哋都係萬年嘅粉絲嚟嘅。咁咧，佢就問我有冇辦法一早好似係9點鐘啊過關啊，去到廣州南站，再過去廣州火車站，再過去北京路咁樣上去北京路行下咧咁。我話你時間會比較趕喎，咁其實當時咧就激發起我，又不如過嚟澳門行下啦咁嘅。而家咧大灣區咧就真方便，無論你用乜嘢交通工具都好，你可以坐城軌啦，你可以自己揸車啦。如果係冇揸車嘅，咁咪坐城軌啦，好方便嘅啫。呢個咩啊？巨記第4分店，試食，出行力試食。再往前行就係大三巴啦，係嘛？即係嗰個教堂嗰度。啲燒烤嗰啲肉啊，真係同我哋上次喺係咪長沙定係邊度啊？見到嗰啲真係唔同啊！廈門都靚啦已經，但係嗰種香味咧係唔同嘅，全部都係賣肉乾嘅。嚟到我哋係決定唔買手信㗎，但係咧真係平喎呢個100蚊，係雞蛋卷7下，杏仁餅咩都有喎。咁你都抵啊！都抵啊嚇！我算係每盒都係獨立包裝，一搣開就食嗰種啊，好唔好？你有7盒喎。係啊，整下肚都好啊，開心下啫嘛。咁啊呢度就超級多遊客啊，個個喺度影下相，哇！仲有喺度哇跳舞添啊！咁開心咧，又會呢度啊？唔知道喎，可以嘅咩？哇！真開心啊！哇！原來呢度係又可以望翻過去娛樂場嗰邊嘅，呢度影相梗係正啦。一邊就係大三巴，一邊就係娛樂場。今日呢個天氣幾好，今朝我哋出嚟嘅時候係有少少幾滴雨嘅，我哋都擔心。老婆仲話：使唔使着翻條長褲？我咁就着短褲，我諗咗好耐啦，亦都帶咗。喺上車嘅時候，喺落車酒店嗰陣咧，我都諗住，哎呀，使唔使着翻條長褲咧？好在嚇，我哋喺博物館入唔入到去今日？上次維護，今日唔知啦，睇下先，應該開翻嘅。埋終於見到有團友啊，一團嘅客人啊，拎住支旗仔咁啊，幾好嘅。上次嚟係當時係維護定唔係翻新，跟住嚟而家逢星期二休館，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都好似係星期2喎。哎呀，真係遺憾啊！
來係可以嚟到呢個位置咯，係就唔俾再入㗎啦，因為今日係休息日、閉館日。呢位大哥啊，好明顯係好資深，原來係入得嚟嘅。其實都係咁嘅啫嚇。嗰啲傳教士嚟到呢度咁過身，葬喺呢度咁嘅意思啫。嗰啲係哇，睇就睇過啦啊！呢啲咁有文化地方都係唔啱我哋，我啲飲食嘅啫嚇。接落嚟睇下老婆帶我去邊啦。咁啊，仲有兩樣嘢我想食嘅。第一咧就係嗰個和牛包啊，咁而家有少少飽啊，可以等一等，又或者到時再算啦。同埋咧葡撻係必食嘅，其他咧就大概上都係咁噶啦，睇心情。至於娛樂城咧，應該就唔會去，即使係會去咧，都應該係葡京，即係叫做入去望一望、睇一睇咁解嘅啫。哦，嗰幅相咧，哦，呢度仲有建築㗎。當時係啊，就拆咗呢度。明朝嗰陣應該係嘛？哦，唔係，佢哋傳教士好似係明朝嗰陣嚟澳門嘅，咁啊慢慢咧先至變咗佢哋殖民地。咁啊清朝啊更加多人啦。有呢度嘅建築物。即係呢度當時有建築物嘅。係啊，你睇到好似係130幾年係1830幾，嗰陣都已經係清朝嘅啦。因為呢個建築物，係呢度就冇變，佢右手邊就有呢棟建築物。而家咧就嗰棟後期。呢度咧似唔似西門口嗰堆嘢啊？似啊嚇，西門口嗰堆咩瓦礫嗰度咯。古城牆。古城牆咯，都係古代㗎啦嚇。老婆最中意嚟睇樹啊！哇，呢棵勁喎，呢棵樹。因為你人啊冇咁長命㗎嘛。但係樹就有㗎嘛。樹就有咁長命啊嘛。其實啊，樹係即係啲人話有意識㗎。梗係有㗎啦。係啊，有一啲萬物都有靈性㗎嘛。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炎炎夏日，咩都唔想行，睇見啊快走。今日咧空氣好啊，就氣温夠好，可以慢慢睇下啦。嚿石幾有趣，佢俾根咁樣包住㗎喎。嗰嚿石又係一路找住嗰啲石喺度生出嚟。之前睇過一個真實嘅案例。真實案例。係嗰啲又係啲老樹啊。哦。咁佢冧啊，一樣有生命啊嘛。哦。咁佢有生命咧，佢倒冧嗰一刻，有人喺度，佢會冇砸到一個人，冧去另一個方向。係啊，超靚。